大家好啊！今日就嚟到1月19號就係星期一嚟嘅，就見到指數方面嘅話咧，呢排咧都冇乜特別啊。而港股方面嘅話咧，我呢排都係最睇好嘅就都係388啦。而如果話短炒方面嘅話咧，我都係睇嗰啲內險股啊，即係2628啊、2318嗰啲股份嘅，都講咗好耐啦，都係嗰幾隻嘅。科網股方面嘅話咧，主要咧都係睇好隻阿里巴巴啦，所以就係咯，就睇好4隻股份嘅。而我自己整體咧，港股方面嘅話咧，都係睇升嘅。不過咧呢條片就主要咧，都係想講下美股啦。就美股方面特別想講咧，就係嗰啲博彩股啊，只會見到博彩股方面嘅話咧，就星期五晚咧就跌得比較多啊。不過咧，我都係咁講啦，就重複過好多次啦。其實下半年啦，我都係繼續睇好，堅決啊係繼續睇好呢啲博彩股啊，即係咧 FLUT 係睇好啦。就除咗 FLUT 都係睇好隻 MGM 啦，同埋亦都係睇好咧隻DKNG 嘅。就我跌咗落嚟咧，都係繼續睇好啦。我係唔會跌咗落嚟而突然之間唔睇呢啲股份嘅，而我就特別跌咗落嚟咧，就特別睇呢啲股份咧，而係咯，都係想堅決就講啦。其實呢啲博彩股份咧，我係繼續睇好嘅。而大家如果之前係未有買到貨嘅話咧，其實而家咧真係一個好好嘅時機咧。而我自己就覺得咧，而家咧去到呢價位嘅話，真係相當之吸引嘅。而 DKNG 就講一講目標啦，目標我係睇佢上50蚊至60蚊嗰啲位置啦。就 FLUT 咧就係睇佢300蚊以上嘅，而我自己就覺得300蚊以上咧真係唔難嘅。就 MGM 就同樣啦，我自己係睇升啦，而我自己就覺得進取嘅話咧係可以睇50蚊啦，保守少少嘅話咧就可以睇50,000蚊左右嘅，所以就係咯，就 MGM 我自己咧係睇好咧。而你見我講呢幾隻股份咧，都係有差唔多成50%以上嘅上升空間啊，甚至有啲咧有雙倍嘅上升空間啊，所以就係咯，我自己咧都係繼續睇好 FLUT 啦、DKNG 咧同 MGM 嘅。不過就重複咧，最大注碼嗰隻都係 MGM 嘅，始終咧佢現價估值咧都係比較平啦。而就算我唔計世界盃落去嘅話咧，其實而家估值真係相當之平嘅。除咗 MGM 之外嘅話咧，第二重倉嘅股份就係 FLUT 啦，最細嘅倉位咧都係 DKNG 嘅。始終佢風險方面嘅話咧係比 FLUT 同 MGM 咧係大好多嘅。而係咯，就買呢隻咧真係要留意住啦，就係注碼唔好太大啦。始終咧你都見到啦，就佢星期五晚嗰個波動咧都係比較大嘅，係跌咗差唔多成8%啊，所以就係咯，買呢隻要留意住啦，就波動係大咧，而注碼方面嘅話咧要控制好啊。就係咯，都冇乜特別啦。就記得以上都唔係投資建議啦，就意見只供參考。記得大家睇完招否先再有冇操作一部署啦。就投資涉及風險啦，任何收益或者損失對本人無關嘅。好啦，就講3拜拜。